哇！哎呦，唔夠煲喎，咁點算啊？吸一吸先咯，吸都吸唔住。吸一吸先咯。我哋將佢切分4個部分。乾淨利落。哇！好厲害噃！唔夠厚？我覺得都 OK。咁樣。我哋食唔食得晒啊？食得晒，得幾片。好，我哋今晚就食晒呢嚿佢，好冇？呢個腍啲啊，個感覺。係喎，見感覺好腍喎，好似好好食咁喎，厚啲喎啲皮。叻咗啦而家。得㗎啦應該。好似頭先咁反轉，好似易切啲。好。呢個聽日食。呢個點算咧？呢個位。哦，我諗人哋話咧，佢嗰個棘就係呢一個棘啦，好似有嚿筋咁啊。哦，咁可能我嚟燜咯，好似燜牛筋咁燜咯，嗬。好啊。切細佢，切。好。唔係都得喎。哇！好腍喎，好似都唔差喎。你睇。OK 喎。呢度咯，啲骨位。其實都睇到啊，嗬。骨位咯。即係好似有啲軟骨咁，係咪？呢3嚿。哦，係喎。搞掂啦。唔係好難整啫喎。係咯。等陣我落多少少鹽啊先。好，嚟啦，我嚟啦。我諗唔使焗。好爽，好味喎。好爽啊！啲鹽啊，啲鹽就已經好夠味，牛油加鹽。好爽咯！呢個位係真係覺得肥啲嘅喎。即係好似啲肥牛嗰種脆嗰種感覺。
咁牛奶茶好香。我覺得落多少少鹽會出啲味，啱啲。好嫩啊！就算你咁樣兜都唔會硬。但係就驚佢唔熟，多過驚佢硬。所以咧唔使太厚，咁都好食。係咪高分啊？